今日我哋去肉咗食和牛放題，話係將關東風味同埋和牛壽喜燒推到極致嘅 A5 雙角黑毛和牛放題。佢餐廳嘅環境同埋佢個和室包廂都幾靚仔，不過呢個位出入嘅時候就有啲搞笑。其實係咪要除鞋嘅呢？雖然 Andrew 生日，但係佢唔係唯一嘅主角 ，A5 和牛都係主角，仲有盤壽司同埋睇落都幾新鮮嘅赤貝刺身。關東壽喜燒點食㗎？可以睇下說明書嘅。哥哥仲好細心咁幫我哋整緊個和牛壽喜燒，喳一聲，哥哥仲話：嗱，睇住個貨就冇俾佢撈底喲。收到晒你。哇，塊和牛成塊面咁大個，散一散，翻一翻，咁就可以食得。Andrew 表示真係好好味，仲入口即溶添，而個壽喜燒汁又好掛身，掛到上晒身。琳琳話想試下喺口裏面即溶嘅感覺，就挑戰一啖擺落口。咦，綽綽有餘啦，成功咗仲好開心。西奇都話想試試佢，一放入口嗰種幸福感，即刻想撳住佢，唔想俾佢走啊！好味到暈啊！根據說明書所講，我哋係可以加湯變成沙煲沙煲，其他配料就自己出去攞，出去夾，放晒落去又可以食得，仲可以用 QR code 睇 menu。可能係我哋 level 5嘅套餐，所以勁多嘢食揀。呢個唔講唔得，檸檬汁口切牛舌好好食，有兩個醬你揀。好好味，哈哈！我哋仲嗌咗鮑魚、炸芝士同埋芝士年糕、魚嘅芥辣底，同埋一大堆串燒。甜品仲有呢啲，最有黑就係呢個 Made in Hong Kong 嘅豆腐味雪糕。琳琳就揀咗食爆谷，親力親為啲爆谷係會好味啲㗎。係啊，今餐肉咗，我哋都食得好開心。